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期咧睇題目都睇到啦，咁啊都係講凶宅嘅。咁今次咧就係讀者投稿嘅，咁啊講一間咧喺中環嘅凶宅啊。咁啊呢個讀者咧去到即係租咗嗰間屋入去住咗之後咧，就發生咗一連串嘅怪事。咁啊後尾咧仲發生到個情況都幾嚴重下噶。咁啊大家聽完個故事就知道噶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呢個故事啦。咁如果大家聽完呢期故事之後咧，覺得中意嘅話咧，就麻煩大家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聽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訂閱咗之後咧，就最好撳埋側邊嘅鐘仔。咁當我哋有新影片嘅時候咧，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另外，如果你想支持本台發展的話咧，就可以透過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嚟支持我哋嘅。而除咗超級感謝功能之外咧，亦都可以透過咧以下嘅方法咧嚟支持我哋。好啦，咁呢度咧又要借少少時間咧，多謝幾位朋友先嘅。咁我哋分別就係 Catherine Lim 誠意嘅、青威湯誠意同埋 WLCS 12000，咁佢哋都係透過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嚟支持咗我哋嘅。咁另外咧，阿 Helen 咧亦都透過咗呢個 PayMe 嚟支持咗我哋。好啦，咁啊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好啦，咁今次呢個故事咧就聽眾投稿嘅，咁佢啊已經幫自己就化咗名噶啦。咁啊佢就叫佢做 Kelvin。咁啊 Kelvin 咧本身咧就喺中環翻工嘅，係個專業人士。咁啊做邊行咧佢就冇講啦，即係佢話唔想講。咁但係咧佢就其實個收入都唔錯嘅。咁但係咧由於佢就成日覺得咧就買樓咧就較為困身啊，咁所以咧佢就一直都奉行咧就即係租樓唔買樓嘅。佢而且咧租樓咧仲有好處就係咧你每次租約完咗咧你都可以即係換去一個新嘅地方，又有一份新鮮感啊嘛。咁啊所以咧佢經常都係即係以租樓咁嘅方法去住啦。咁啊，由於咧佢就為咗翻工方便啦，咁基本上咧，其實佢次次揾親樓咧，佢都係喺翻中環區嗰度就揾嘅。咁即係中環區，大家都知㗎啦。佢前邊就係商業區啦，咁佢後邊嗰啲位咧，其實上咗山之後咧，其實就好多居住單位㗎嘛。咁佢亦都喺其中咧，就即係租樓住。咁啊，經常都係其實喺嗰區度搬嚟搬去㗎啦。咁啊，其實佢本來咧就有屋企人嘅，咁但係咧因為佢屋企咧就喺屯門嗰度，咁啊變咗咧佢覺得翻工唔方便咁啊，所以咧就畢咗業冇啦，揾到工之後咧都出咗嚟自住噶啦。咁啊基本上咧佢嘅生活就好簡單，咁啊佢一個人住啦，咁啊加埋佢一隻狗，咁佢隻狗啊大概係2歲到嗰啲金毛尋回犬嚟嘅。咁佢就話呢件事咧就佢話佢都寫得幾清楚，佢話發生咧大概喺2022年嘅3月度。咁啊，當時嚟計咧，佢舊嗰個租約咧就差唔多期滿啦。之前咁啊，其實佢已經要開始咧就揾一個新嘅樓盤，即係一個新單位去租啦。咁啊，其實佢都睇咗一輪樓噶啦。咁啊，收尾咧就揾到一個咧就1房1廳嘅單位。咁啊，因為個價錢同佢本身嗰個屋咧都非常之匹配啊。咁佢亦都幾中意啦。咁當然亦都真係喺翻中環嗰一區啦，方便佢翻工。咁啊，而且新嗰個單位咧，佢就本身仲要係即係有家私包埋嘅。咁啊，但係咧就 Kevin， 因為佢本身都自己搬開嚟住一段時間啦，佢都買咗自己嘅家私。咁啊，佢亦都即係打算咧就唔要嗰啲業主之前留低嗰啲家私啦。因為個經紀都同佢講咗，佢話即係如果你唔中意咧，就佢會幫佢喺入伙之前咧就幫佢即係揾人抌咗佢噶啦。咁就佢啲家私其實即係原本新嘅嗰間屋啲家私啊，都冇乜特別嘅，都係正常普通嗰啲即係居住單位嗰啲家私啦。咁啊，唯獨是咧佢就有樣嘢咧就較為幾特別。咁啊，就係佢當中咧就有張嗰啲搖搖椅啊，即係嗰啲即係安樂椅咁樣咧，即係可以你坐上去可以晾下咁樣。咁啊 Kevin 就覺得呢樣嘢幾新奇喎，因為之前佢買家私咧，佢又冇諗過要買呢樣嘢，因為而家都較為少見到即係呢啲咁嘅設計啊嘛。咁啊，佢又覺得咁啊，本身佢中意聽音樂嘅，聽 Hi-Fi 嗰啲嘅。咁啊，覺得咦，如果除咗坐梳化之外，試下坐下張搖搖椅度咁樣聽都，即係個皇帝位個擺設可能都唔錯喎。咁啊，收尾咧，所以佢就同個經紀講，咁佢就話即係除咗呢張搖搖椅之外咧，個單位裏邊咧就其他嗰啲家私啊個雜物咧就即係幫佢入伙之前就清咗係咁樣啦。咁啊個經紀亦都即係 OK 嘅，冇問題，咁啊答應咗佢。咁收尾亦都係即係做咗嘅。咁啊好快咁啊，收尾阿 Kelvin 就即係開始入伙啦，就去新嘅屋裏邊住。咁佢啊第一日就搬嘢去，咁啊其實佢都係叫搬屋公司搬嘅啫。咁啊佢都係執頭執尾喺度睇住。咁啊佢一直都係拖住自己一隻狗啊。咁樣咧，其實咧本身阿 Kelvin 咧就佢個人好有計劃噶，所以佢搬屋嗰陣時候咧，佢已經將啲家私啊同埋啲即係每樣嘢咧都編晒 number 噶啦，跟住仲會畫好張圖，咁啊同搬屋公司講啲工人講啦，即係邊樣嘢擺跟 number，你擺翻喺嗰個圖嗰個位就 OK 啦。咁啊佢都即係好有條理嘅。
咁啊，所以咧佢變咗嗰日咧就都唔使話點新，唔會好頻撲咯，即係都係好自由咁喺度睇佢哋搬嘢嘅啫。咁啊，當時咧佢隻狗咧就第一次去到佢間屋嗰度啦。咁啊，因為佢隻狗嗱之前睇樓你冇理由帶埋隻狗去噶嘛，咁所以佢隻狗咧基本上去嗰日先至係第一次咧去到新屋嗰度嚟嘅啫。咁啊隻狗咧我哋俾個名佢啦，佢金毛尋回犬，我哋叫佢做金金啦。咁啊金金咧就第一次去到間屋，咁啊平時佢你大家都知咧，其實金毛尋回犬個情緒好穩定噶嘛。咁啊但係咧金金唔知點解咧嗰次去到間屋度咧就突然之間喺度狂吠啊，咁啊唔肯入門口。咁啊，初 Kelvin 就細力拉佢，即係諗住拉佢入間屋裏邊啦。但係金金都唔制啊，即係死命咧就撐起晒啲腳咧喺度反抗咁樣，即係唔喐。就好似咧你即係有時同啲狗佢唔想沖涼啊，或者出咗街唔想翻屋企嗰時咁啊，就即係掠地啊，咁啊唔肯入去。咁啊，仲繼續喺度吠添。咁啊，Kelvin 就都即係養開狗，佢都明白嗰啲心態啦。咁你隻狗如果成日係咁即係咁樣吠到咁大聲咧，啲隔離左右會唔中意你噶嘛。咁你自己啱啱搬嚟，無謂搞到即係啲氣氛咁唔好啊。咁啊，於是乎咧，佢就都唔計，即係冇辦法啦。咁啊，見阿金金咧都係咁吠咧，佢都唔理啊。咁啊，即刻咧成隻咧就抱起咗佢，咁啊帶咗佢入屋之後閂埋門先，咁啊等佢唔好嘈到人先。咁就入到屋之後咧，金金又好奇怪喎，入到屋佢就唔吠喎，但係咧佢就咧唰一聲咁樣咧就走咗入房，佢就將自己咧匿埋咗咧就喺阿 Kelvin 間睡房咧個床嘅床下底下邊，之後就唔出嚟，唔知做乜嘢。咁啊 Kelvin 都覺得奇怪嘅，因為金金平時個行為都唔係咁但係都冇所謂啦，即係可能始終你換咗一個全新嘅環境啊嘛，啲狗會認氣味噶嘛，可能金金佢本身都唔適應，咁啊都唔緊要啦，即係諗住俾啲時間佢，即係可能你一兩個禮拜佢又習慣咗嗰個新環境啊，各樣嘢啲氣味聞下之後咁啊 OK 噶啦。咁啊都算數啦，咁啊 Kelvin 就繼續咁啊執埋其他搬屋要做嗰啲手尾嗰啲嘢啦。咁啊其實基本上係喺個週六佢就搬屋嘅，咁即係佢執咗日半，即係執埋禮拜日，咁就已經執好晒噶啦。咁啊禮拜一咧就如常咁樣翻工噶啦。咁啊當禮拜一咁啊 Kelvin 就6點鐘放工啦，咁佢亦都唔使點 OT 啊，咁啊6點鬆啲就走，咁啊好快就行都翻屋企啦，即係行都行到嘅佢嗰個公司個距離。咁就翻到屋企嘅時候咧，正係想開門嘅時候咧，佢鄰居咧就突然之間咧就即係聽到佢開門聲咯，可能咁啊突然之間開門咧就行咗出嚟喎，咁啊係個女仔嚟嘅，咁啊幾靚女嘅，咁啊佢同阿 Kelvin 講，佢就話咧佢話先生啊，你可唔可以咧試下睇下用咩方法咧就即係管教一下你屋企隻狗啦，因為咧佢就成日喺屋企裏邊咧就吠得好大聲啊，咁啊會騷擾到我哋。咁啊，可唔可以即係你即係諗個辦法咁樣啦？咁啊 Kelvin 見人哋都講得好婉轉，咁佢都即係 OK 啦，即係應承咗人話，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我即係我會等你叫佢唔好出聲咁樣噶啦。咁啊，於是乎咁人哋都翻入去啦，個女仔之後 Kelvin 就照開門啦。咁啊，當佢開門嘅時候咧，佢就突然之間咧就嚇咗一跳。咁啊，因為咧佢成間屋咧發覺啊，即係原本執好晒噶啦嘛，突然之間咧亂晒大龍。咁之後咧，咁啊第一件事咧，佢就諗到咩咧？佢就唔係諗下啲咩靈異嘢嘅，佢係諗下，因為金即係啲狗咧，即係有時會拆家啊嘛，有時叫呢啲叫做即係拆屋啊嘛，佢會即係你唔喺屋企咧，可能佢有時係情緒唔穩定啦，即係唔開心啦，有陣時係即係可能引你注意，有陣時係唔知真咩事嘅。咁總之佢會整到屋企亂晒咁樣。咁而今次呢個情況咧，阿 Kelvin 一見到咧就肯定咧，應該就係阿金咧就喺度喺屋企拆屋噶啦。咁但係咧。即係當時佢一口都係咁咬定啊，所以咧佢就冇諗到一啲細節。Kelvin 都捉住咗金啦，咁啊之後就係咁就問佢話嗱，指住啲嘢，呢樣係咪你整嘅？呢樣係咪你整嘅？咁就喺度鬧佢咁樣啦。咁啊鬧到阿金話頭耷耷，但係你見阿金嘅眼神咧就好似好委屈咁喎，好似咧即係唔係佢整咁樣，佢就嗚嗚嗚咁喺度，即係有啲喊咁樣喺度。咁啊 Kelvin 算啦，咁啊嗰晚佢就炸低即係扮嬲啦，咁啊唔理金咁啊自己去執嘢。咁但係咧，佢執下期間咧，佢就開始發覺有啲奇怪。咁啊，金其實2歲到嘅啫，咁佢又唔係好大隻嘅，即係本身佢即係搞你間屋咧，都會即係唔會搞到啲高位上面嘅嘢噶嘛。咁但係咧，佢就發覺咧，好多咧佢間屋上面較為擺得高嘅嘢咧，而家都亂咗喎。即係譬如有個掛鐘都會跌咗落嚟。咁其實啲金針咧，你跳唔到咁高咧，佢即係畫嗰個掛鐘落嚟噶嘛。咁啊，呢個 Kelvin 見到咁樣咧，就開始覺得有啲奇怪。佢話：咦，金即係佢彈跳力冇咁強嘅喎，即係冇理由整到個掛鐘嘅喎，同埋個書台，譬如啲書架頂上面啲嘢咧，佢亦都即係冇咁易整到嘅喎。咁點解會咁樣咧？咁但係佢都唔理啦，因為當時咧佢都一口仲係咬定應該係金做嘅啫。
咁啊，結果嗰晚咧，佢就冇再採到金金啦。咁之後咧，到第二日翻工嘅時候咧，佢仲特登咧就攞翻個嗰啲舊陣時細個嗰個隻金金隻口罩出嚟啊，咁啊套住咗佢，咁啊等佢咧就唔好吠，費事嘈到人。咁啊，跟住咁啊就一心諗住就應該 OK 啦，咁啊翻工。咁啊，跟住第二日阿 Kelvin 放工翻嚟啦，咁今次間屋咧就冇，唔係今次係冇俾人投訴，因為佢戴咗口罩啊嘛，咁今再冇嘈啦。咁但係間屋咧依然咧都係會咁亂嘅，即係又俾人拆咗屋。之後阿 Kelvin 又好興啦，即係你死金金啊，即係戴咗個口罩，唔通佢發脾氣唔中意，所以就喺度搞震。咁啊，其實咧嗱呢個情況咧都繼續咗落去嘅。咁但係咧，後尾就 Kelvin 咧就諗到咁樣諗無可諗啊！喂，你隻狗日日喺度拆屋唔掂嘅喎。咁啊，佢又決定咧就買咗個狗籠翻嚟。咁啊冇計啦，即係無端端要籠養啊金啦，即係就算喺日頭嘅時候要擺佢入籠啦。咁就另外咧，佢亦都買咗個嗰啲 CCTV 啊，即係嗰啲細個嗰啲屋企監控嗰啲。咁啊，一係睇住究竟咧，即係個籠未到之前咧，佢睇下金咧究竟咧有幾曳啊，即係會做埋啲嘢，點樣整亂啲嘢咁樣。咁佢又 set 好晒所有嘢，咁啊照佢翻工。咁於是者又即係日子繼續過落去啦。咁啊，金之後咧就開始冇拆屋咯，開始就冇整亂啲嘢啦。咁啊 Kelvin 都算啦，咁 OK 啦，冇問題啦。咁就但係咧有其他嘅怪事咧就開始發生。咁就話咁就阿 Kelvin 瞓覺啦。佢瞓覺嗰陣時咧，因為之前咪話留低咗張安樂椅嘅，咁佢仲未擺好，應該擺咩位啊？咁佢又放咗喺自己睡房嗰度嚟。咁啊 Kelvin 瞓到半夜嘅時候啊，就突然之間咧就聽到啲即係嗰啲搖嗰啲木嗰啲搖椅咧喺度喐嗰啲咁嘅聲。咁啊之後 Kelvin 就即係佢都冇擘大眼嘅，佢眯埋眼瞓。咁我諗，梗係金就即係走咗上去，可能係落地喐到佢啊，或者跳咗上去啦。咁所以有啲咁嘅怪聲啦。咁啊佢都唔理啦，咁啊繼續喺度瞓。但係啲聲咧就繼續。咁啊於是乎咧就咗一輪之後咧，佢心裡都覺得唔得，咁樣都係起身咧就即係捉住阿金，唔好俾佢再喺度玩，咁喺度嘈。但係正當佢針住起身咁樣諗嘅時候咧，佢發覺咧金咧原來瞓咗喺隔離嗰度嚟。咁啊，而當佢咧再望下張安樂椅嘅時候咧，就發覺張安樂椅咧都仲搖緊，即係仲有啲咁嘅聲。咁啊，呢剎那咧，咁啊 Kelvin 個心有少少寒一寒嘅。大家都知啦，基本上呢個安樂椅本身咧就係啲恐怖片必備嘅道具嚟噶啦。咁啊，其實唔知點解佢要留低，不過可能佢真係貪新奇，想試下咩樣。但係咧到佢呢一刻咧，佢都仲未覺得有古怪嘅，即係佢有啲驚，但係佢心裏邊又都幫自己揾咗好多解釋啊。佢就話可能係金咧啱啱即係搖完張凳之後咧，就跳翻上去張床度瞓喺佢隔離。咁啊，所以先至會即係覺得金喺隔離，但係張椅都喐嘅啫。咁但係其實咧，呢個都幾牽強啊！即係如果佢隻阿金突然之間跳上床，佢應該好感覺到噶嘛。咁啊，佢就咁解釋咗過去咁啊算數。咁但係咧，深尾嘅日子裏邊咧，就發覺咧張搖椅咧，即係每晚都搖喎，唔知點解。咁啊，收尾就 Kelvin 就費事再為呢件事就糾結啦。咁啊，結果就將安樂椅咧就擺咗出廳咧，咁啊算數。咁啊，夜晚即係閂埋房門瞓咧，咁啊乜聲都聽唔到，咁就即係正常啦。咁啊，事實上亦都係咁嘅。咁但係只不過咧，呢個好景咧就只係維持咗大概2個禮拜左右啫。咁啊，但係就開始又有怪事發生啦。咁但係咧，其實又嗱，本來成件事嘅開端咧就唔係好怪嘅啫。咁啊，純粹咧就係阿 Kelvin 嗰個廁所咧，即係其中一眼嗰啲燈咧，就成日都壞，即係會變咗閃下咁樣。咁啊，其實咁就都大家都即係都知道啦。咁做塞燈嗰啲冇乜問題啊，即係喺個假天花度嗰啲，咁你掹咗落嚟換個第二眼就得㗎啦。咁啊，收尾佢都買咗幾眼翻嚟㗎啦。咁啊，換咗上去，咁就換咗當然冇事啦。但係唔知點解咧？佢換完之後咧，隔耐冇耐啫，即係1-2日啫。之後咧又閃過，即係又壞過。咁其實冇理由喎，你燈咧基本上，但係雖然佢唔係超級襟用啊，咁但係都冇理由咁快咧就會壞嘅。咁都算啦，佢當自己啱啱換上去嗰眼就係啲 bad copy，即係做得品質差啲嘅，咁啊算數。咁佢仲有其他噶嘛，咁佢又再換多第二眼上去。但係收尾隔咗1-2日咧，眼燈咧又係閃下咁樣。咁因為咧你閃下咧，即係你好唔舒服噶嘛，你去廁所嘅時候會，即係你就無論你沖涼刷牙都好啦，佢咁樣閃下，你硬係周身唔聚財噶嘛。咁啊，收尾佢啊，即係諗住冇所謂啦，因為佢廁所仲有其他燈，唔止一眼嘅。咁咧，佢就直情咧就掹走咗嗰間燈佢，即係用少一眼燈啊，直情就唔用佢避咗佢就算數。但係當佢掹眼燈落嚟嘅時候咧，佢即係企咗張凳上邊咁樣掹噶嘛。咁啊，突然之間佢一掹出嚟嗰剎那，即係諗住唔用佢嘅時候，嗰剎那掹出嚟咧，佢就聽到呢個假天花度咧，佢就突然之間
即係有啲咳聲出咗嚟，即係好似有人喺個解天花裏邊即係敲塊板咁樣。咁但係冇理由噶嘛，咁你假天花上面即係盛唔到嘢噶嘛，咁但係你個假天花其實係盛唔到重噶嘛，唔會有人喺度噶嘛，咁所以個 Kevin 都算，佢覺得呢下可能係自己聽錯嘅啫，咁啊佢哋都冇嘢，咁啊之後咧佢就索性就唔用嗰盞燈啦，咁啊到深尾有一晚，咁啊瞓到半夜，咁啊 Kevin 咧就瞓到半夜咧就要去廁所喎，唔好理啦咁樣，咁啊但係咧佢即係佢又要去廁所啦，咁啊見佢入到個廁所嘅時候咧，佢又見到咧嗰盞燈咧。又喺度閃下閃下，咁啊佢又覺得奇怪啦。呢個我好似掹咗盞燈落嚟嘅咯，點解盞燈咧又喺度閃下閃下咁樣嘅？咁啊之後話 Kevin 就嗱嗱聲去廁所啦。咁啊去完廁所之後咧就咁去咗廳度攞張凳嚟啦。咁啊企高咗，咁啊再即係掹咗盞燈出嚟啦。咁啊但係點知咧就當佢咧正喺度掹走嗰盞燈嗰一剎那，突然之間咧砰一聲，嗰個解天花咧突然之間就好似想冧咁樣，突然之間就爆開咗。之後咧，佢話咧就見到咧有兩隻手喺個假天花度咧，即係人手啊，伸咗落嚟咧，就捉住咗佢個頭，即係找到佢咧，直情咧就好似咧窒息咧唞唔到氣咁。咁啊，而就喺阿 Kevin 掙扎期間啦，咁佢啊結果就從喺張凳上面咧就跌落嚟。咁啊，點知就係喺呢一跌嘅時候咧，佢就成個彈起咗。咁啊，原來咧頭先咧就係發夢啫，佢就喺張床度彈起翻上嚟嘅。咁啊，原來係發惡夢。咁但係咧，佢就覺得呢個感覺咧其實就好真嘅。咁啊，所以咧佢都第一隻時間咧就即刻走去廁所睇下個廁所咩環境先。咁但係咧個廁所就當然其實就冇事啦，正常環境啦。而佢掹走嗰盞燈咧，亦都真係掹走咗嘅，即係冇突然出現翻。咁啊，但係當佢入翻房諗住再瞓覺嘅時候咧，佢就覺得條頸咧有少少好似唔係好舒服咁樣，即係有啲刺痛咁樣。咁啊摸下咧，咦？點解好似即係濕濕地有啲傷口咁嘅？咁之後佢又入廁所度照一照鏡啦。咁啊，就當佢照鏡嘅時候咧，佢就見到啊。佢有條頸裏邊咧，居然咧就有幾條爪痕喺度啊！咁啊，同佢頭先發夢嘅時候咧就差唔多。咁啊，去到呢一剎那咧，咁啊 Kevin 已經覺得咧都應該都唔係咁掂啊！應該自從呢一次開始咧，其實 Kevin 咧就開始覺得呢間屋咧就真係有啲唔妥啦。咁啊，佢啲其實已經諗緊應該即係點解決呢件事好噶啦。咁啊，但係咧都當佢未諗到個辦法之前啊，咁啊其實真係跟住嗰晚啫。咁啊又有怪事發生。咁就話咧，就當佢半夜瞓着咗覺之後咧，聽到拍門聲，咁啊，其實把聲就幾大下嘅，咁啊，原來就拍佢大門嗰度個聲，即係佢屋企個大門。咁啊，佢奇怪啦，喂，半夜三更邊個拍門啊？咁啊，佢收尾就起咗身之後就即係出房之後又去個廳度喺個防盜眼望一望啦。咁啊，點知係冇人？咁收尾佢又條氣唔順啦，咁啊開門即係裝個頭出去啦。咁啊，成條走廊空蕩蕩，一個人都冇。咁啊諗，咁啊唔通頭先即係只不過自己搞錯？唔係真係有人拍門，係自己發夢。咁收尾算啦，咁佢又閂翻門，鎖翻門之後咧，又入翻房咧，又閂翻門咧，咁就瞓覺。咁啊點知咧，佢瞓咗都冇耐，都未瞓着。嗰個大門嗰個拍門聲咧又嚟。咁今次咧，阿 Kevin 就諗咧，可能唔知係咪啲人即係惡作劇啊？咁今次佢又結果咧，第一時間咧就飛奔出去咧，就開門就諗住鬧睇下邊個喺度搞震啦。咁但係咧，當佢打開道門嘅時候咧，發覺咧又係冇人。咁之後 Kevin 咧已經覺得咧咁樣都有啲詐忌喎，即係點解會咁噶？咁但係都唔理啦，咁樣佢諗住就嗱，陣間如果就算再有人拍門咧，佢都唔會再去即係去應門噶啦。咁啊，收尾就入翻房瞓啦。咁啊，點知又瞓一陣，咁咧又有人拍門，不過今次咧就唔係拍佢大門啦，把聲咧就近好多，響好多嘅，就係拍佢度房門。咁啊之後咧，阿 Kevin 呢個時間咧，第一時間已經即係有啲驚啦。即係頭先嚇，唔通即係有人拍門就係要佢開門放咗啲嘢入嚟，所以而家有嘢入咗嚟咁樣。咁之後咧，佢第一時間就睇下金金喺邊度啦，睇下即係傳聞中有啲狗咧可以嚇走嗰啲即係靈異嘢噶嘛。咁但係咧，佢就發覺呢個時候咧，即係拍房門嘅時候，阿金金咧居然咧就孭埋咗落床下底嗰度瞓覺，就冇瞓着到嘅。咁啊，佢係孭埋咗喺床下底就唔肯出嚟。咁啊，之後阿 Kevin 就喺度諗，喂，點算啊？點解無端端有人拍我度房門啊？唔通有賊？之後佢就諗啦，如果咁樣唔掂嘅喎，咁即係如果有賊要報警嘅喎，因為但係佢其實佢度房門咁，即係嗱嗱聲佢就去撳一撳個房門先，即係嗰粒的咧就鎖埋咗先。佢都唔夠膽即係開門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啦。即係諗住就算有賊咧，你去到即係要破門都要頂到一陣啦間房門。咁我而家即刻報警，咁警察都會嚟到啊。咁應該都可以即係搞得掂啦。咁啊，於是乎咁，但係佢閂咗房門，咁啊唔知出邊咩環境嘅喎。咁啊，但係咧就佢又醒翻起啦，即係之前啊。佢咪即係為咗監視下金金有冇賊屋嘅行為嘅時候咧，就安咗個 CCTV 喺自己嘅廳嗰度啊嘛。
咁於是乎咧，佢就即刻即係用個手機嗰個 app 咧，就即刻開咗佢先。咁啊實時咧就用嗰個 CCTV 咧就睇下佢間屋個廳嗰度咧咩情況，睇係咪真係有賊。如果真係見到有人咧，佢就即刻報警噶啦。咁於是乎咁佢就睇個手機度即刻開始睇個畫面啦，即係佢廳嗰個畫面啦。咁但係咧佢就發覺咧，嗱佢呢個情況好奇怪啊！因為佢嗰個 CCTV 咧有嗰個人面識別嗰類嘢咧，即係如果有人喺嗰度咧，佢會有個綠色嘅正方形框住嗰個位咁樣嘅。咁啊就喺呢個時候咧，佢就首先睇個畫面先，但係佢就發覺咧廳嗰度咧就冇人嘅。佢就睇咗好耐噶啦，就一個人都冇。但係咧奇怪嘅地方就係咧，即係嗰個即係如果有人標示住有人嗰個綠色嗰個框框咧，就居然喺佢個廳上邊咧。有成咧700個框框咧，框咗喺唔同地方，即係個感應係見到佢有700個人咧，就喺個廳嗰度。但係咧，佢睇嗰個熒幕嘅時候咧，一個人都見唔到。咁而且咧，同一時間咧，佢仲見到咧個廳嗰張搖搖椅咧喺度喐緊，即係好似有人坐咗上去咁去搖下搖下咁樣。而同一時間喺個畫面度咧，亦都見到咧嗰個搖搖椅上邊咧都有一個綠色嘅方框喺度，即係話意思即係佢都感應到有個人喺度。咁啊 Kevin 一見到咁嘅情況，哇死啊大佬！即係佢搞到咁大壇嘢，好大劑喎。咁啊諗住唔得啦，咁樣即係要即刻走啊！咁佢就即刻攞起個銀包電話啊，諗住走啦。但係心諗諗下，咦唔係喎，仲有金金喎。咁就金金啊孭埋咗喺床下底啊嘛。咁佢就伸手咧，就即係細細聲同金金講：喂，快啲走啊！我哋出嚟啊，走啦咁樣。咁點知咧，金金咧又唔理佢喎，反而咧佢越想去捉個金金咧，金金咧又反而越縮得入啲。咁啊，結果咧就即係整咗一輪咧，都捉唔到金金出嚟。咁啊，心尾阿 Kevin 都算啦，心尾阿 Kevin 都即係見情況咁危急都算啦，唔理金金住啦。咁啊，於是乎咧就自己咧就諗住佢，因為佢已經其實好驚噶啦。咁但係佢諗住，咁你佢始終出邊如果搞到咁大壇，咁應該都係靈體啫，唔係賊啊嘛，咁未必擋得住佢噶。咁佢就一諗住咧，就打開房門之後咧，就孭埋眼咧就衝去開門走噶啦。咁啊，結果佢真係咁做。咁啊，打開到房門之後咧，不過佢就唔係孭埋眼啦，因為孭埋眼睇唔到嘢啊。佢就耷低個頭，乜都唔望咁啊，就跑去大門。咁啊，開咗道門之後就出去啦，之後就閂埋道門咧，就嗱嗱聲走咗。咁啊，結果嗰晚咧，佢就即係坐的士咧，就翻去佢爸爸媽媽屋企嗰度咧就瞓。咁啊，佢爸爸媽媽聽到呢件事啊，當然俾佢嚇咗一大跳啦。咁啊，但係阿 Kevin 都諗住都唔理住啊，即係暫時避一避先啦，起碼過咗一晚先。咁啊，聽日咧即係放工或者日頭時間啦，翻工之前咧應該話，咁啊翻屋企咧試下就即係揾咗個金金出嚟先。佢已經叫埋佢媽咪一齊去噶啦，諗住咧就到時咧即係捉咗個金金出嚟之後咧，就佢媽咪帶翻去翻屋企，咁佢自己去翻工，即係諗住係咁做嘅。佢就已經同佢阿媽講好咗啦，佢阿媽咧就企咗 lift 口度，開住部 lift，即係撳咗部 lift 上嚟先，之後就撳住個開門掣，即係 hold 住佢，唔好俾佢走。咁啊，而家 Kevin 咧就負責咧入去開門之後就捉個金金出嚟。咁啊，一捉咗出嚟之後咧，佢就會即刻閂門，之後同埋佢媽咪一齊咧就搭 lift 走噶啦。即係佢所有嘅成個行動計劃咧都幾完美嘅。咁啊，於是乎咧佢真係咁實行啦，即係所有嘢準備好晒，佢媽咪又撳住咗部 lift 之後咧，佢就開始開門入去。咁啊，當佢入去咁，其實都冇發生咩事嘅。結果就即刻就走翻入自己房嗰度啦。咁啊，睇下金金係咪仲喺床下底嗰度啦。咁啊，烏低身一睇，咦，仲係金金仲喺床下底嗰度嚟，咁得啦。咁啊，於是乎伸手咗去咧就捉個金金出嚟啦。咁點知咧，當佢一捉個金金出嚟嘅時候，一掂到金金咧，就發覺咧，喂，唔多妥喎。佢發覺咧金金咧個身體咧係完全係凍晒嘅，所以佢又唔理啦。咁啊，成日掹一掹啊，金金掹佢出嚟啦。咁啊，佢完全冇反抗，冇晒反應咁，就俾佢掹咗出嚟啲。咁之後，收尾阿 Kevin 心諗大劑啊！收尾一出嚟咧，就將成隻金金咧就喺床下底度掹咗出嚟。所以見到金金咧，其實成隻嘢已經冇晒反應噶啦。但係 Kevin 呢個時間都唔理啦，即係佢唔知金金究竟係暈咗定係咩噶嘛。咁諗住救咗阿金金出嚟先，咁啊佢哋離開咗嗰度咧，就再睇下阿金金去睇獸醫啦。咁啊，於是乎佢就係咁做啦。佢又即係抱住阿金金咧，就衝咗出門口，就鎖翻到門。咁跟住咧就同佢阿媽一齊搭 lift 咧，咁就即係落咗樓下先。成件事都見順利嘅，佢都冇咩奇怪事發生。咁點知咧？到樓下佢哋檢查下金金嘅時候咧，就直情發覺咧金金咧就已經走咗啦。基本上咧就唔係暈咗，即係成個身已經冰冷，冇晒心跳，冇晒反應噶啦。咁啊，結果即係獸醫都唔使睇啊。咁啊，但係收尾我唔知佢點樣處理咗金金嘅後事。咁之後佢阿媽就安慰 Kelvin， 咁佢就話咧，其實可能金金就幫佢擋咗一劫啊。即係本來可能其實唔猛啊 Kelvin 就有事噶啦。咁啊，而家金金啊，即係幫佢擋咗啦。咁啊，自此之後咧，咁啊 Kelvin 咧亦都咧就唔夠膽咧，就再翻嗰間屋度瞓啦。唔係應該話咧，佢唔夠膽咧，再翻嗰間屋度。咁啊，到佢搬屋嘅時候咧，佢都係咧叫啲搬屋公司啲人咧入去咧，將佢啲嘢咧就即係攞晒出嚟，就擺入倉嘅啫。
咁啊，當然啦，咁你又有衣櫃又有衫啊，嗰啲就好難搬，好難執噶啦。咁但係就其實唔緊要嘅。咁啊，Kelvin 係始終叫有錢，有錢的話咧，咁啊萬事都易解決啦。咁呢搬屋公司人都好樂意幫佢咧，就收拾埋嗰啲嘢嘅。咁啊，結果就收尾都成功將間屋啲嘢就全部拎走晒。咁啊，唯獨是就冇拎走嗰張安樂椅啦。咁收尾咧就阿 Kelvin 咧佢個爹哋媽咪屋企咧就住翻一段時間先。咁啊，到個人咧收尾都安定翻落嚟之後咧，佢收尾咧佢又唔改變喎。佢收尾咧就都始終咧去咗中環咧就租咗第二個單位。咁啊，結果又將啲嘢又即係啲家私又搬翻晒去嗰度住啦。咁佢就話咧，今次嗰個單位咧，佢哋就跟足佢阿媽佢哋嗰啲意思咧，之前入伙又拜四角啊，又剩咧又揾師傅睇過啊之類。咁今次咧就真係咧就再冇古靈精怪嘢啦。咁但係咧就 Kelvin 自從上次失去咗金金之後咧，佢就都即係好大陰影啊！即係搞到咁大劑。咁啊，佢自此之後咧，本來佢好中意養狗嘅咧，都冇再養狗啦。因為咧佢心裏邊咧始終覺得咧阿金金咧即係幫佢擋咗災，做咗替死鬼咧，個心裏邊咧都好內疚。好啦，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喺度咧又要呼籲大家啦。咁如果大家咧有啲咩親身嘅靈異經歷啦，或者喺親戚朋友度聽翻嚟嘅靈異經歷都好，如果想同其他聽眾分享的話咧，就可以投稿俾我嘅。投稿嘅方法咧非常之簡單，你用文字啦或者係手機錄音啦都可以嘅。咁你只要跟住電郵去呢個電郵地址就得噶啦。好啦，咁啊今次嘅節目咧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